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rry 啊。咁嚟紧嘅11月21日咧，我就会出我嘅新嘅专辑啦，叫做 Psyche Voice。咁其实咧，自己平时由细个到而家咧，一直都系好中意 acoustic 类型嘅音乐，所以自己弹乐器啊，包括琴同埋吉他嘅时候咧，都系会随住呢个方向去创作同埋进发嘅。咁呢只碟咧，比起上次只碟咧 ，Soliloquy 有乜嘢唔同呢？就系将我自己现成已有嘅嘢上面咧，加入咗一啲嘅新嘅元素啊，希望有一啲新的轉變和衝擊啦，譬如就是有一些pop rock 啊 folk rock 同埋 jazz 同埋 shuffle 嘅元素，即係希望大家會聽到一個唔同方面嘅 Jerry 啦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啲新嘅單位會合作啦，譬如有公司嘅新人啦 ，GJ 啦，同埋另外有兩個新嘅填詞人，譬如林若玲同埋周耀輝。咁希望以下落嚟嘅歌曲啦，同埋碟咧都會同好多唔同嘅新嘅單位去合作啦，同埋有好多唔同新嘅題材俾大家聽到嘅。